道點樣去面對呢件事啊！我覺得即係我同佢拍咗3年拖啊，簡直就係一場夢嚟嘅。我哋咧本來咧就定咗3月份結婚嘅啊，幾號咧我就唔講啦，因為我驚有人認到我。但係你知道佢做咗乜嘢嘛？即係結婚嗰日啊，佢居然玩消失啊！結婚嗰日玩消失係你嘅係你嘅邊個啊？係你男朋友，係你男朋友。你哋準備結婚，佢結婚嗰日冇嚟，冇嚟。嗰日咧，我哋屋企都已經擺咗28圍酒席噶啦，我都已經着好婚紗啦，就喺屋企坐喺張床度等佢嚟接我啦啊！但係即係嗰個時辰啊，吉時已經到咗啦嘛，我都仲未等到佢嚟接我，我就打咗電話，打咗好多個電話俾佢，佢都唔接啊！後嚟咧，乾脆佢仲同我關咗機啊！我當時真係好驚咯，咁我就打電話俾佢阿媽啦，然之後佢阿媽同我講，佢話我男朋友唔同意結婚啊，婚禮取消啦！我當時聽到真係感覺成個人都就嚟崩潰啦。之後咧，我就同我屋企人去揾佢哋理論啦，係咪？當時咧仲搞到入派出所，佢仲攞咗好多即係唔知喺邊度搞嚟嘅證據嚟污蔑我啊！我依家真係冇辦法去釋懷啦，你幫我連佢上嚟啦，好唔好啊，小燕姐姐？我依家我嘅心情真係好難受啦，我亦都希望直播間嗱，依家有咁多個人啦，可以幫我一齊做證，睇下呢件事點樣去解決啦，好唔好？咁大劑啊！你哋屋企擺咗酒，佢都冇嚟嘅？冇啊，28圍啊！你話啦，我點樣同啲親戚朋友交代啊？係咪？我呢個叫做心愛哥嘅係邊個？唔使連佢啊！點解唔連你啊？心愛哥，你識佢嘅咩？心愛哥呢個叫心愛哥嘅，你到底係咪識佢啊？做咩唔使連佢啊？我唔識嘅喎，呢個邊個啊？我以為佢係你男朋友，佢話唔使連我，然之後我即刻連佢。佢識你喎，你到底識唔識佢啊？我唔識嘅喎。你到底係邊個啊？心愛哥，你係咪識呢個女仔噶？你係咪臨時加彩禮啊？喂，佢係邊個啊？我都唔識噶，佢係咪搞震噶？人哋問你啊，直播間嘅朋友仔問你啊，點解人哋突然之間冇嚟啊？你係咪臨時加價加彩禮之後啊？咁梗係冇啦，佢已經俾咗彩禮噶啦。咁到底咩事啊？咁我又冇人連上嚟噶喎。我啱先就係同你講，佢就係攞咗啲不知所謂嗰啲證據咯，即係未。阿梁仔，覆下呢個風雲有情啊！即係攞咗啲所謂嘅證據係咩證據啊？即係冇求證實嘅咯，即係唔知喺邊度生一白就攞出嚟啲證據咯。即係佢生安白做嚟講你無中生有嗰啲證據嚟屈我咯，所以咧佢就當時咧佢就取消呢個婚禮。哦，咁啊，咁你等等我喎，有2個人連咗上嚟嘅，你等等先吓。你係叫咗佢上嚟嘅係咪？佢一樣學我匿名嘅，因為我哋都唔想呢件事俾人知道。喂，係你好，後生仔點樣啊？你哋係咩狀況啊？你話佢話佢結婚嗰日咧，你冇過去嘅，你屋企擺咗酒噶咯，搞乜鬼啊，哥哥仔？陳靜怡啊，我真係冇辦法接受你啊！不如呢件事就咁算啦，好唔好？唔好再喺度咁糾纏落去啦。我希望以後各自都安好噶咋。咁點解啊，後生仔？點解啫？咁唔係準備結婚嘅咩？點解冇辦法接受啊？你叫佢同你講啊，你睇下佢講咩？你講啊，你講啊，妹妹仔，到底咩事啊？喂，國安啊，我哋上嚟係傾問題噶，你叫我點樣算啊？係咪？結婚咁大件事又唔係細路仔玩泥沙，你點解可以攞我人生咁大件事嚟開玩笑嘅？你咁樣就會毀咗我一世噶嘛？你知唔知道呢件事？你可唔可以唔好講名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如果係本地人嘅，聽日全世界都知道你哋個名。冇乜所謂啦，反正同名嘅人大把咯，唔好講姓就得啦。唔係同唔同講唔講姓啊？因為聽出你把聲噶，你繼續講啊。咁我咪就話佢咯，即係佢話即係依家話結婚啊又唔結啊，係唔係？咁佢會毀咗我一世噶嘛？之前我同佢拍咗3年拖啊，咁咪白白浪費咗，你毀咗我前半生啊，知唔知啊？你叫我爸阿媽點樣去交代，點樣去面對？呢婚又係你話結嘅係咪？依家話唔結嗰個又係你，原本開開心心呢個結婚宴啊，因為你啊搞到滿城風雨啊，個個都知道晒啊，所以。小燕姐姐，我今日上嚟咧就係想你同佢講聲，即係叫佢必須俾一個交代我。我真係冇辦法面對呢件事，我都唔知道我往後嘅餘生點樣過啊！咁到底係咩回事啊，哥哥仔啊？你要我俾一個咩交代俾你啊？係咯，咁你人哋結婚，你結婚嗰日你冇去，你咩事啊？咁樣？我唔知點講，不如依家 cut 咗佢啦。呢度咁多人啦，我唔想搞到件事搞到咁複雜。咁點解 cut 咗佢？cut 唔 cut 啊？咁嗱，你哋自己決定啊。如果 cut 嘅話，我連過下一個。唔係喎，
唔怕噶，依家你匿名我又匿名，冇人發現我哋嘅，你就將呢件事講埋出嚟，即係大家傾下咯，睇下有冇掹得翻啦。分都已經擺咗走啦，你咁樣走去，咁你必須要俾一個交代我噶嘛。我已經喺我嘅親戚朋友丟晒架啦，你係咪要俾翻一個交代我，好好同我啲親戚朋友解釋下咧？我哋喺度商量問題噶嘛。咁你不如講講先啦，你哋扯嚟扯去，我俾咩交代你啊？你自己做咩你唔知麼？咁佢到底做咗咩嘢啫，後生仔？佢戴頂帽俾我啊！咩帽啫？你有咩證據啫？戴咩帽啊？戴綠帽係咪？係啊，咁點樣戴綠帽咧？你有冇證據咧？梗係有噶，冇我都唔敢亂講噶。咁係咩證據啊？哥哥仔結婚咯喎，結婚咯喎，咪咁兒戲喎，擺酒喎。我有啲陌生人加咗我微信，我收到一啲視頻同埋一啲照片啊。照片嗰個相係咪佢嚟噶？肯定係佢啦，咪先我邊敢亂講啫。喂，咁上邊個姐姐仔，但係小燕姐姐佢嗰啲相、嗰啲照片、嗰啲視頻，全部都冇求證實嘅。咁你話有個樣點解啲相唔證實咧？咁依家科技咁發達啦，依家 AI 啊，咩人都可以做出嚟啦，係咪？連個樣啊、聲音都可以變噶嘛。咁你冇理由無啦啦，我整個 AI 俾你嘆下啩？咁就算你句話呢個係我，係咁你冇可能咁樣屈我喎，你屈我你都要求證呢張相、呢個視頻係咪到底係真噶喎？咁呢個內容係點樣嘅？哥哥仔佢哋嘅內容係點樣嘅？你講下。個內容就係張相入邊，佢同另外一個男人喺度對嘴咯。係咪咁？唔係噶，本就係咁身樣。咁我想問你姐姐仔，你咪有男朋友嘅？點解你要同人哋對嘴啊？你道仙氣啊，定係吐口水入去人哋嗰度啊？人哋感冒想吐痰入去啊？唔係啊，係真係嗰日我即係一個普通朋友嚟嘅咋。嗰個普通朋友咧，當時係飲大咗唔開心，咁我當時都係喺度安慰佢嘅啫，係嘛？你安慰對嘴嘅咩？係咪真係對咗嘴啊？阿哥哥有冇大個嘴嚟入去？唔係我對嘴先嘅喎。咁係點樣噶？咁咪就係咁係個嘴咁佢，咯。咁係啊。咁點解你要嘟住個嘴啊？點解要茄輪啊？你茄咩啊？唔係啊，小燕姐姐，你聽我講啦，你唔好信佢講啦。當時我嗰個朋友咧，即係唔開心，心情唔好，我就安慰佢。之後咧，佢突然之間衝動咧，就嘴我一啖，我當時都推開佢噶。咁你點解要俾人嘴啊？喂，我望住佢咩？咁佢突然之間嘴我控制得到，我預測唔到噶嘛？呢咁點件事。解要俾人拍咗照片啊？咁我又點知啊？係咪有人故意喺度搞嘅咧？咁係咪一個誤會咧，後生仔？唔會有相麼？唔會。本來我都唔想講噶啦，張相啊都打晒出嚟啦，嘴對嘴咁，仲叫咩誤會啊？咁問題係呢件事咧，你要問清楚佢先啊嘛，唔好因為一張相喎，大佬婚姻唔係兒戲嘅喎，你首先要問下佢，點解會有呢啲相咁樣咧？而唔係話咧，你見到一張相，我嘴呢個人啊，佢就出咗軌嘅喎。你解釋下。雖然大部分都可能係出軌，你叫佢解釋啦。小燕姐姐，你話啦嗱，我都話我朋友唔開心，我去安慰佢啦。安慰之後，佢自己又飲得多百家飲嘛。咁佢突然之間嘴我一下，我自己都我預測唔到噶嘛，係咪？咁我都當時推開佢。然之後你話點解俾人影相？我點知啫？我點知道突然之間有人影相啫？係咪？我點知？咁到底有心定係無意㗎？係咪有人喺度裝住我哋兩個啊？咁佢有心定係無意㗎？咩有心啊？咩？今日冇倒尿，啲烏真係蠅飛嚟飛去，好煩啊！繼續講。嘴一下啫嘛，就係個一瞬間咯。咁如果係咁樣咧，你就等於冇邊界感咯。自己過咗門嘅老婆，即將過門嘅老婆俾人嘴喎，你難唔難受先？個個都難受噶啦，係咪先啊？你就算你冇心都有意噶啦。你話嗰張相嗰個係你朋友，係咩朋友啊？係咩朋友啊？我都係普通朋友啫，就咁普普通通嘅啫。咁我當時啦都失驚無神啊，咁邊有反應過嚟啫？係咪？我都反應唔過嚟，佢突然之間向面對我咁樣嘴一下，我自己都唔知道咩情況啊。普通朋友可以攬住打茄輪嘅，你用嘴硬，普通朋友之間會有啲咁嘅舉動嘅嗎？你唔好當我傻嘅得唔得？咁真係好難解釋喎，我唔知道點樣幫你哋調解喎。因為如果作為一個男人嘅，你能唔能夠同意啊？我結婚之前呢，我老婆同人哋打茄輪，邊個願意嘅打個一，唔願意嘅打個二啊？唔係啊，小燕姐姐，你聽我講啊，佢當時係咁嘅，佢突然之間攬住我之後一嘴我一啖啊，咁我咪推開佢啦。咁你冇理由一嘴拉開就即刻俾人哋拍下圖片嘅。咁佢拍圖片呢啲嘢，唔通我搵個人專登喺度拍俾佢睇咩？咁點啊？呢個叫歌手周慧敏啊嗱，周慧敏啊，周慧敏講下周慧敏。肯定有人陷害我咯。周慧敏你又講下。小娟姐姐，係你講下。
我同你講，嗰個女嘅肯定身有屎啦，唔使解釋咁多啦。點解咧？正常男人，你要企喺男人嘅角度，你諗下，正常男人係唔會接受自己個女人喺即將結婚嘅時間去同另外一個男人出去飲酒啊，或者係出去玩啊咩嗰啲。嗱，周慧敏，你都好後生嘅啫，你都係20零歲嘅啫。係啊。嗱，咁呢個正常男人都會接受唔到㗎。嗱，咁到你啦，Sam 哥，你幾廿歲啦？嗱，用你嘅經歷講俾呢個姐姐知，同埋呢個哥哥知，係時候等你講做人嘅道理啦。我哋唔好話去討論佢呢啲問題。首先有一個好重要嘅問題，佢哋忽略。咩問題？點解人哋個個結婚唔整蠱你，要整蠱你女仔咧？係嘛？我相信呢件事嗱，佢講嘢都窒口窒成，死口唔認。我都支持阿哥哥啊。唔係，真係有咩咁多 PK 咁 AI 嘅？又唔見佢 PK 我？唔係啊，呢位哥哥 AI 啊，Sam 哥，你知唔知咩叫 AI 啊？佢一開始就講咗大話啦，咩叫 AI 啫？啱先你又一開始就係話 AI，然後後尾佢就話同個朋友出去飲酒啊，俾人哋影啊咁樣。咁如果你咪身有事，你一開始點解要講大話咧？周慧敏啊，你要明白，佢有視頻有圖片話 PK 咗，視頻話 AI 嘅喎，呢陣可能我哋啲年紀大唔識得呢啲新科技，佢仲要死口唔認。哎呀，呢位阿姐，呢位啊個蘇，我同你唔好錯住，我解釋一件好簡單嘅事啫。你男朋友俾埋禮金，俾埋所有已經同你走晒該結婚要走啲程序，佢已經做晒啦。佢有冇可能要喺你結婚嗰日先唔去接你咧？佢同你無冤無仇，佢何必要玩呢啲咧？人哋付出嘅金錢、感情乜都付出啦，咪就係咯。結婚嗰日先嚟去整蠱你，姐姐，我同你10冤9仇，冇可能噶，你自己做咗啲嘢，自己清楚。喂，呢位就係咯。到我講未啊？你確定咗同人哋結婚，你就唔應該同其他人出去玩。我同你講啦。咁依家到我講未？你哋講完未？你講。嗱，你諗下啦，當時佢係突然之間霎時之間嘴我一啖嘅，佢攬住我嘴嘅，但我冇攬住佢嘛，我都推佢嘅。然之後點解嗰張相點解會有人喺度隔離影相咧？咁我點知道係咪有人串合喺度影相嘅係咪？咁你話啦，咁你唔出去就冇呢啲事發生啦。喂，邊有咁啱咁巧㗎咋？人哋嘴我一啖咪即時有人影相喎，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點解咁啱咁巧？點解人哋叫你出去你就要出去咧？個你唔好安慰佢，係普通朋友你去安慰佢，我都唔開心，唔見你過嚟花都安慰我。唔好啦啩我識，Sam 哥你成先1000歲㗎啦真係啊！你叫我去花都揾你喎。你講啲理由太過牽強啊！你普通朋友需要你安慰咩？人哋冇知心朋友咩？咁嗰個係我嘅同學嚟嘅，咁佢係。起碼都有幾10個啊，個個都係得你自己啊！你同人講話，開頭話普通朋友，依家話同學，你仲有冇藉口？唔係啊，一句講晒你出去就冇呢啲事發生。自己嗰啲為自己嘅過錯喺度揾藉口啊！唔係啊，你聽我講啊，我哋嘅同學嚟嘅朋友嚟嘅，當時一大班出去㗎，咁當時佢飲醉咗，佢可能即係。我唔否認佢中意我，但係我唔中意佢。講嗱，我淨係愛你嘅咋。你中意佢就絕對唔會喺佢身邊去安慰佢。你唔好借8加1。嗱，呢個係阿叔嘅見解。嗱，上邊嗰個周慧敏咧，好似你咁大嘅啫。喂，你哋係咪以陷入為主或者唔聽我解釋嘅喎？係咪？即係幫住佢咯喎，唔幫我咯喎。即係你要俾機會佢解釋先得㗎。幫住佢，而係講道理，唔係幫邊個嘅問題。你講出嚟嗰件事前同後都根本答唔上。阿哥哥，我想問你個視頻係咪佢本人？你收到嘅視頻係咪佢本人？就係佢個樣。我同佢一齊睇咁耐，唔通我睇唔出係邊個嗎？喂，我覺得你兩位邊度嚟嘅？係都盯住我唔入，盯住咬住我唔放喎。唔通我婚前啊，同啲朋友出去玩啊，同啲同學出去玩一陣都唔得咩？happy 一下都唔得咩？冇人得，咁人哋。如果你覺得我哋幫住你個男朋友嘅話，你可以將呢啲事情同你父母講。睇你父母會幫邊個？可以連你同學上嚟㗎你。好啊，唔好講咁多嘢先。講起個視頻，我把鬼火㗎啦！你同嗰個男人一齊去開房啊，仲任俾嗰個男人搞你啊！我都唔講住啲相先啦，你仲喺度扯埋啲咁嘢？你有咩事啊，哥哥？咩話？喂，佢喺度生一，聽我講啦，你哋未講住，你喺度生一爆做㗎咋？你嘴入邊嗰啲視頻啊，我根本就唔知道咩回事。
嗰啲肯定係合成嘅啦，係咪？係故意有人喺度裝我嘅，或者你諗下啲，當時個嘴我一啖都有人影相話，咁呢啲視頻係肯定係故意有人裝我。係咩事啊？哥哥係咩事啊？到底係咩事啊？你都冇咩？到底係咩事啊？駁斥佢呢句説話，我可以駁斥佢。你如果有人 PK 你嘅哥哥，你嗌到佢報無子叔叔。好，到底係咩事啫？你講下。如果佢係話有人 PK 佢，你可以叫佢報無子叔叔。唔係啊，我哋先聽下呢個哥哥啊，哥哥係咩回事啊？哥哥，咁咪就係有個人喺微信度發啲相同埋啲視頻俾我，除咗啲相之外，啲相係啲不雅相，啲視頻啊係佢同人哋開放啲視頻嚟㗎。你講308唔好放啊！哥哥話封我號啊，啱先彈咗一次槍啊！好嘅好嘅，就係佢同人哋嘰嘰搞搞啲視頻。係啊，如果佢話係佢俾人哋 PK 佢嘅，你可以叫佢去報無子叔叔。就阿姐姐，如果咁樣嘅話，揸到正喎，姐姐。咁啊，小圓姐姐，你聽我解釋下啦。點解有人專登影相？點解有人專登拍視頻啊？邊個安咁你點排㗎？解要俾人嗱？人哋你唔好理人哋專唔專登，但係真係你嚟嘅係咪？係咪真係你嚟先喺308入邊嗰個？都有咩證據係證明係我啊？啲證據都擺晒喺眼前啦，你仲喺度狡辯，你唔好再喺度扮無辜啦我邊喺度扮無辜啫？分呢啲簡直就不分青紅皂白嘅，嗰啲咁虛偽、咁假嘅嘢啊！你都唔信？哎呀，呢位阿叔，你收聲，你聽我講完先得唔得啫？你講唔使聽啊！如果一個人俾人咁樣去 PK 侮辱嘅話，第一選擇、第一反應係揾無子叔叔。咁你到底嗰個相片係咪影咗佢嘅相片嘅？唔係嗰個視頻係咪真係佢嘅視頻先啊？哥哥仔，係啊，就係佢啊！我同佢喺埋一齊咁耐，係咪佢？我唔知嗎？呢個女人死雞撐飯腳。嗱，姐姐如果咁樣嘅話，小圓姐姐，你唔好嘈住先。呢位阿叔，我知道你嘅意思啦。你口口聲聲都係話可以揾369啊嘛，你嘅意思就係369得啦，我明白啦。但係我上嚟唔係揾369字，我而家揾小圓姐姐解。俾人咁樣詆毀嘅，咁樣去侮辱你嘅，你係絕對要選擇第一反應係絕對選擇去報無子叔叔嘅。如果你從來唔做呢步，證明你自己心中有譜，呢個人係你，係死口踩死雞撐。咁如果個相片都係你，就係你嘅喎，妹妹。如果你咁樣就唔啱嘅咯喎。一報警可以 check 到你幾點鐘入到酒店㗎。阿叔，你幾時入嚟㗎？我啱啱求咗嗰陣時，你有冇入嚟聽啊？我都話啦，呢件事啊，佢攞住呢啲咁虛偽嘅照片啊、相啊、視頻啊，都已經搞到去派出所啊！我啱啱上嚟求助嗰陣時，我同小圓姐姐講咗㗎，你有冇聽㗎？我有聽啊。你慢慢講，你慢慢講。説話。呢個心愛哥佢話唔關我事，係靜怡主動嘅。你要麼你就連上嚟，你又唔夠膽連上嚟。邊個？你唔好理啦，你講，名你講，你講。到我講名。你講。呢位阿叔，我哋已經去過369度㗎啦，369解決唔到啊，所以我上嚟揾小圓姐姐啊，明白未？人哋369係辦嗰啲法，冇要超出嗰個法咩範圍嘅，我哋呢啲唔算啊，人哋唔幫你㗎。解決你明白佢啊，冇？哥哥不如你連埋上嚟啦，你喺度陰濕濕你個閪仔，你講埋佢。我呢個解搞咩變決唔到啊！解決唔到係因為你喺嗰度喺度嘰嘰搞到嗶哇嘈閉，搞到人哋都唔肯接受啦。你仲喺度嘴硬係嘛？嗰個女人明明就係你，呢度多人啫，我費事講啫。佢一邊喺度打你，你一邊叫啊！人哋就問你舒唔舒服啊？舒服啊！使乜我放啲聲出嚟咁多人喺度？唔好啊！我封號㗎，我封號㗎，哥哥你真係㗎，我卡你落去㗎，我同你講喎。我帶佢啫。哥有啲揮啊！我唔會放出嚟，我帶佢啫。你真係㗎，你咁樣透露人哋嘅私隱啊！阿姐姐，你聽唔聽得到啊？人哋都講到咁樣啦，即係咩嘢㗎啦喎？我知道佢講到咁樣，你聽我講啦。嗰個阿叔係到一輪嘴咁講369。我同你講，國安啊，嗰啲咁虛偽、咁假嘅相啊，我啱先都同你講咗啦，係咪？嗰啲 AI 都可以做出嚟噶嘛，可以合成噶嘛。咁我都同你拍咗3年拖，你唔信咩？你唔信我？你居然信嗰啲一張相一個視頻嘅咋吓？咁你有冇俾機會我解釋？你一啲機會都唔俾我解釋，你直接結婚嗰日就唔嚟啦。自己仔，你自己都承認咗你有出去㗎，何來 AI 啊？你自己都已經承認咗㗎啦，一開始嘅時候，你都承認咗人哋對方有嘴你㗎。唔通佢話唔通同婚前唔可以同啲朋友咩？呢句説話已經所有證實咗呢一切。你話圍到同學又話朋友，我婚前同啲朋友同啲同學去聚下會 happy 一下啫。婚前啊，即係人哋嗰啲好正常啦。邊個結婚唔出嚟聚會？你講個11圍度，你講下嘢。咁咪咯，正常就 OK 啦。有咩問題啫？冇問題啊！咁你男朋友咪唔要你咯？你俾人嘴就係一個大問題。你明啊？你仲要退翻啲禮金俾人哋添嘛？我想問你，你係咪結婚之前要開個咩單身 party 啊？嗰啲咩脱單嗰啲，咁你唔出去嘅話，咁咪乜嘢事都冇咯？咁你點解你要出去咧？咁人哋都已經發咗俾你，人哋都已經發咗俾啲視頻都已經發咗出嚟啦，你仲死口唔認？咁如果換着邊個男人啊，都唔會話結婚嗰日都唔會出現啦。我係贊成呢個男嘅，佢唔出現係正常嘅。
幾咁我囂張啊，大佬！係一查酒店都出啦，酒店嗰啲開房記錄全部出嚟㗎，308，全部都酒店全部都有監控㗎，哥哥。你新報紙嘅話你就唔好出去啦。你出去嘅話，咁人哋依家都已經發生咗啲事嘅話，人哋仲喺度死撐有咩用咧？邊個會信你啊？係男人都會接受唔到㗎。喂，第二日就結婚咯咁咪就係咯。喂，你哋呢度喺度估下嘅啫，脱咩單啫？我都話上次出嚟聚下會啫，咩脱單 party 啫，真係啊！仲有，我問下你哋啊，嗰張視頻係點樣嘅位置啊？唔通係咪真係自己對揸住個手機自己拍自己啊？係咪好正位㗎？有冇問清楚個男㗎你？咁你係嗌嗰個男嘅，你加思源姐姐發個視頻俾思源姐姐去分析下咪得咯？就咁唔好啊，唔好啊，唔好啊，真係唔好啊，唔好啊，違規㗎。你唔好喺抖音嗰度發啦，唔可以㗎！我講俾你知啊，違規㗎，封我啊，唔好啊！嗰啲冇法，封你嘅啫，唔係封我，封你。佢唔封我嘅，因為唔關我事嘅。唔係佢話發個嘴打 K 輪㗎嗰個視頻。係啊，如果唔係我違規，我舉報你啊！嗱，呢位11圍空間阿蘇，我同你講下，嗰個佢係我16歲嘅咋，11圍度。啊哥哥，呢位哥哥，我同你講，我承認我係俾佢嘴一啖，但係我當時都即刻推開佢嘅，我冇嘴翻轉嘅。嗱，你自己都承認咗啦，咁你係講乜嘢 AI 咧？嚇，你自己都承認啦。你唔中意點？呢位靚女，我同你講，如果你坐地鐵，大把多啦呢啲新聞，你坐地鐵嗰陣時啊，你俾人哋摸一下，咁你老公係咪要同你分啊？咁你就唔好講咩 AI 啦。喂，呢啲有就有，係人哋冇就冇，錯就要贏，打就要企定。退禮金先講，哥哥，唔好理佢，有個退翻禮金。陳志賢，你喺度講咁多嘢，一大堆，我問你，你話有人害你嘅，有人搞你嘅，邊個會害你？你講啊！情敵咯。我點知邊個害我啊？即係可能有人睇我哋唔順眼咯，即係羨慕我哋兩個咯。係咪有人中意你啊？國安我懷疑啊，係咪有人追你啊？所以就專登想搞開我哋兩個分開，然後佢就想同你一齊，係咪啊？喂，靚女啊，我想問你，你唔出去嘅話咧，你睇得小説多啦。喂，靚女，你唔出去嘅話，乜嘢事都冇。咁你出去嘅話，你俾人影到啲相嘅話，就係抵死，就咁簡單。呢位哥哥，人哋話朋友聚會啊，咁我都係朋友嘅追蹤嘅一份子嚟㗎，我唔出去。出去威要戴頭盔㗎。我想問你啊，你出去嘅話，你都要做好嗰啲防護嘅措施啦。你咁唔小心。做咩防護措施啊？你叫我做咩防護措施？係咪戴個套套啊？我封號㗎，妹妹。可以戴個面具㗎，係咪先啊？你話去啲暗嘅地方去。我封號㗎，呢個女仔，你唔好連上嚟啦！如果咁樣嘅。阿二台嗌你練佢，攞練阿二台上嚟。喂，呢位哥哥你戴，我唔講啦嗰啲。呢位哥哥你叫我戴面具啊？開係咪開嗰啲乜嘢啊？即係嗰啲咩宴會啊戴面具。咁就唔知咯。你又教識到佢啦。嗱，呢個姐姐封10分鐘啊！你話死唔死啊嗱？唔係聲哥，佢呢個人就叫死嘅撐嚟講啊，佢自己做咗又死嘅撐飯腳，從開頭佢係一定有嘢嘅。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講嘢嘅，你哋講嘢嘅時候，可唔可以注意一下？我冇講違規。啱先個姐姐仔佢講錯嘢啊！佢話帶個乜嗰啲。唔好講呢個字，會封嘅。你再講嘅話，會 cut 晒你哋全部落去。唔好講，即係我意思話呢個男傾幾句啊！嗱，哥哥，其實呢件事咧，你前女朋友係一直喺度掩飾解釋。實質如果正常一個人，即係話正常一個人，遇到俾人咁樣詆毀咁樣去嘅，絕對係選擇揾毛子叔叔就一目了然嘅啦。